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日頻道，我係今期主持人咧昌少啊。我哋依家咧準備咧同大家拍攝一個咧我哋嘅國家央企華潤呢一個企業嘅小鏡灣啊。咁咧我哋準備拍嘅呢一個咧係單邊位通燃氣嘅，咁咧係3個露台，而且咧仲可以望海嘅添嚇。咁咧佢係有2個露台業主都做晒封窗㗎啦，咁啊都算係全屋咧係有多少嘅定制啦嚇。咁呢個單位咧28萬喺華潤小鏡灣買一個3個露台嘅單位，到底係點樣嘅咧？有興趣我哋依家出發去睇睇。好，咁喺我哋到咗呢一個單位咧，佢個入戶花園呢一度嚇。咁咧我哋咧同大家講解下啦，總高樓層咧就40幾樓嘅。我哋咧就係位於11樓個位置，一個單邊位，52個平方嘅一個我哋叫單間，即係嗰啲酒店式嘅嗰種間局啊。咁咧華潤小鏡灣嚟講咧，依家呢一種單位嚇，佢個價錢28萬咧係屬於性價比高嘅喎，3個露台啊，即係包埋入戶花園係有3個露台㗎嚇。咁咧現時嚟講，佢呢個單位咧，華潤小鏡灣第一個裝修質地唔使講啦。咁當然都有些少缺陷，陣間咧我會同大家講講。呢個單位嚟講咧，基本上咧我哋入戶花園同埋咧有一個側邊嘅一個露台咧係封咗窗，主露台咧流出嚟，而且咧我哋咧係即係咧算係咧側面望海2線海景嚟㗎啦。咁啊呢個單位嚟講咧性價比係算高嘅，總高樓層就40幾，我哋係位於11樓嚇，就同大家講咗。咁啊家私家電基本上係齊全㗎啦，直接可以拎返入住，業主咧係冇任何欠款嘅，睇啱嘅朋友交個定金就可以咧直接咧就約個時間幾時尾款到啦，我哋咧可以房管局轉名就係咁樣。咁有興趣嘅朋友就跟住我哋睇下先啦嚇。我哋咧依家企喺嘅呢個位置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個門。華潤小鏡灣咧，主要係以白色主頭為主，除咗個瓷磚之外，咁啊呢一邊咧，我哋入戶花園咧，原本咧佢係有欄杆嘅嚇，原本有欄杆嘅，咁啊全部拆晒，重新封窗，上邊咧就做咗呢一啲可以開個窗，因為咧佢係為咗做一個南北對流啦。咁我而家同大家講，我哋呢個單位咧係朝翻一個咧西坐向嘅，咁啊都算 OK， 唔會話好細嚇。咁呢一邊咧就係做咗呢一啲咁嘅洗手台，人造嘅大理石啦。咁啊下邊咧就係咧放啦，業主就放咗呢啲雜物啦嚇。咁啊睇下大家點樣去使用。整體嚟講咧都花咗些少心思嘅。咁啊呢個有一個升盤啦。我哋呢一邊咧佢係通燃氣嘅喎。華潤小鏡灣咧係得我哋呢一啲號樓咧就因為個單邊位。佢就得一條腿上去嘅嗰一個單邊位先至可以通燃氣，咁就減免咗一啲咩問題咧？第一個就係你哋平時沖涼啊又要我哋要煮翻呢啲咁嘅單間，又要平時沖涼嘅話咧，熱水器就 OK 㗎啦。燃氣表咧都係我哋華潤嘅。咁啊有時候如果我哋嗰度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如果你屋企人少啊咩嘢咧，可以喺呢一度煮餸，佢有電有嗰啲嘢。佢個燃氣咧係唔通到廚房，只可以通到我哋嗰啲熱水咁廚房咧始終係用翻電磁爐。咁當然啦，如果你呢度咧你都可以攞嚟煮餸，呢度咧有2個插座都已經插晒俾大家噶啦咁我哋入咗嚟之後咧，入戶花園過嚟撞嘅一個門喺呢一邊。其實咧我哋已經係有一道門噶啦。咁呢道門咧，其實你哋可以拆咗佢，因為業主都已經封咗窗，加埋咧我哋咧呢個封窗嚟講，你可以拉個窗簾咁其實司馬性都算高嘅。你可以見到咧對面嗰個窗咧係。即係都有人家咯就係咁樣嘅感覺。咁到時候可以咧做一個窗簾咧拉起呢一個布，咁我哋呢個門就可以拆咗佢啦。咁我哋入咗門之後咧，華潤小鏡灣咧基本上係做一啲隱藏式嘅櫃。你可以見到我哋入嚟咧係平面嘅，留意對講機開關。咁仲有就係打開嚟咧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鞋櫃啦寬頻咧喺鞋櫃下邊嗰度嘅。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上邊咧一個電掣，而且都係有一個儲物嘅當然啦，業主咧都吉咗好耐，所以咧都有些少嘅一啲霉斑呢啲可以抹得乾淨嘅。到時候可以抹開咁我哋過咗嚟之後咧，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業主咧係冇出租過，但係咧有自己入住。你可以見到，我唔知道佢點解咧我知道啦，即係業主鋪平佢原本咧發展商咧係有一個嵌入式嘅電磁爐。咁咧佢可能咧即係呢個電磁爐一個轉做煮餸啦，一個煲湯啦，一個電飯煲啦，就係咁樣組成咁抽油煙機就喺上邊嘅啦，大家可以見到抽油煙機。咁整體嚟講咧都算乾淨。咁當然都係要清潔一邊嘅。
咁華潤小鏡灣咧主講係一個咩簡單大氣，所以嗰啲瓷磚咧全部呢啲白色瓷磚。咁啊，如果你覺得佢貴唔夠咧，你上邊可以叫人哋訂製一啲白色風格嘅一個櫥櫃，再訂製多啲放多啲嘢。咁如果你平時啲嘢比較少啲咧，咁就唔好訂製佢啦嚇，就係咁樣簡簡單單啊，比較大氣啲，又慳錢啊，就唔使去浪費錢。下邊咧其實呢啲咧已經有好多嘅儲物空間俾大家噶啦嚇，非常之多嘅儲物空間，嗰個兩個門都係嘅，所以咧都已經足夠嘅。咁啊呢一邊咧。嗱，你可以見到嗰度係放鞋櫃雜物嘅地方，呢邊咧先至係我哋個衣櫃嘅地方。你可以見到嗱一個業主㗎嚇，都係啦，都已經清走晒啲衣物㗎啦。呢邊就冇㗎啦。咁我哋你俾大家睇睇先。如果我哋係咁樣閂住咧，一邊係洗手間嚟嘅，咁閂住你見到啦，一個平面，即係好隱藏式嗰種感覺，全部白色嘅係咪嗱？咁我哋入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嗰個洗手間。洗手間咧係一個三段式嘅，一入門咧，我哋見到嘅就係一個星盤啦。咁啊就係嗰啲大理石組成，然之後一個大圓盤，個玻璃鏡咧都係咧壽山嘅一個玻璃鏡條。咁啊佢呢一邊嗱，見到業主都掛咗呢一啲咁嘅毛巾。咁我哋平時咧拉落嚟咧下邊咧係一個月壓式嘅一個儲物嘅一個空間，可以見到咁業主放咗好多呢啲護膚品啊呢啲嘢。咁咧我哋咧我哋個灶廁係呢一邊嘅。灶廁咧，佢呢一個窗咧係通到我哋啱先嗰個，唔係通到入戶花園，反而係比入戶花園咧再出去嘅嚇。入戶花園封到窗噶嘛，佢呢個窗咧係喺入戶花園出邊，所以咧佢係有通風嘅效果嚇，就唔使驚風窗。咁呢度有些少問題嘅，你見到咧啲石屎咧都有啲爆翻出嚟，呢啲咧到時候咧佢因為佢點講咧，佢呢啲係即係入邊唔係實嘅。有一個我哋嗰啲咩通風管道咩嘢嘅，所以佢呢個貼得唔係幾實，到時候咧可以叫師傅重新揾過，呢啲係冇問題嘅。咁我哋過去嚟呢一個淋浴間，淋浴間咧空間都係足夠嘅，你可以見到非常之足夠。咁業主應該咧係拆咗一塊玻璃就少咗一塊玻璃嘅，咁到時候可能要重新補翻一個推拉嘅咁樣嘅形式整體係就係比較空間感都係足夠有嘅。咁我哋再出翻嚟睇下我哋嗰個過去我哋個廳。咁我哋過開嚟呢邊之後咧，其實咧呢一邊個玻璃就係我哋啱先嗰個淋浴間啦。咁其實呢邊仲有一個露台嘅，先俾大家睇下個露台先。出嚟之後呢邊仲有一個露台，呢個露台咧業主係封咗個窗嘅封咗個窗，你可以見到。亦都係定製咗呢一啲咁嘅洗手台。呢都係人造大理石嘅好少話天然嘅大理石，其實天然大理石反而容易爆添。呢邊下邊咧業主放咗一台咁嘅大眼雞，呢度咧就係作為我哋一個洗衣房而用。咁當然我哋呢邊咧都可以晾衣服，業主咧都裝咗兩個呢啲鐵通喺呢一邊嘅呢啲窗咧全部都係業主咧另外花錢去封個窗嚟嘅。佢將呢啲都拆咗嘅，因為佢之前係有欄杆啦，唔好睇，全部做成一個落地窗嘅玻璃。而且咧呢一邊咧都仲有一個空間嘅過去俾大家睇睇呢邊咧有一個咧台面嚟嘅。呢個台面咧我哋到時候佢業主都放咗呢一啲咁樣嘅移動台。呢度都可以放啲嘢喺呢一邊所以咧佢呢個咁樣嘅單間嚟講咧，佢有3個露台而組成嘅。我哋過開嚟呢一邊咧，首先第一個，我哋唔理係露台嘅磚定係啲房嘅磚全部都係瓷磚嚟嘅，唔係木地板。呢個大家要記得就係模仿木紋式做啫。我哋再過開嚟呢一個嘅我哋個生活區，生活區咧業主係放咗一個咁高山嘅一張1.5米嘅床。係咪有儲納嘅咧？有儲納嘅空間。呢啲抽櫃咧都係可以儲納。我甚至乎咧，因為佢打開嚟之後，都仲有一啲空間不過咧，我就唔去抽佢啦。呢啲嘢呢啲唔係好重要。咁當然啦，佢呢一啲家具嚟講都算新嘅算新淨。空調喺頭頂嗰度嘅見到個空調，隔離空調就喺嗰邊嘅。咁我哋可以見到整體嚟講咧，雪櫃咧咁大就夠㗎啦，唔好太大，又唔好太細。係咁大咧，就啱我哋適合呢一啲52個平方嘅單間，我哋基本上都係1-2個人住嘅咁呢一邊咧，就係業主咧係即係定製咗一啲咁樣嘅櫃喺呢一邊嘅。電視機啦、地櫃啦，而仲係 CD 機添喎。依家好少有呢啲咁嘅 CD 機
我細細個就有用過。咁啊，業主都係一啲中意飲酒嘅人士啦嚇，都鋪咗啲酒，而且係都中意飲茶嘅嚇，都買到啲茶葉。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平時咧業主咧係一個定製嘅餐台啦，呢啲凳啦。咁啊，呢個打開嚟咧嗱，打開嚟之後咧係一個餐台。咁平時唔食嘢啊，冚翻去就 OK 噶。其實入邊都已經係有一個咧收納櫃嚟嘅，呢個係收納櫃嚇，抽台咧都有抽櫃嘅，入邊有抽櫃。咁咧佢就遮擋住佢啦嚇。咁啊，到時候可以擺翻出露台都 OK 嘅嗱。咁我哋咧就係嗱呢個搖籃咧，我哋係擺翻出邊嘅。如果你哋覺得定個朋友咧，咁我哋可以幫你搬走。不過咧，佢呢個係冇損壞嘅程度啊，我覺得可以留低，放喺出邊。如果真係日曬雨淋，風化咗，霉咗，咁啊先至唔要掟開佢都 OK。咁我哋呢個搬出去之後咧，其實呢一邊咧係一個梳化床嚟嘅，亦都係一個比較細細地一個廳啊。咁我哋平時坐喺呢一邊咧，如果呢度放一張茶幾仔細細地咧，都幾溫馨下嘅嚇，幾溫馨下，睇下電視機啦。坐喺呢度咧都可以望到些少海嘅。咁當然我哋企喺嗰度出邊咧望海個景會更加多啲啊。咁啊嗱，大家可以俾大家留意一下咧，華潤小鏡灣咧，你見到佢係冇燈嘅，冇燈㗎嚇，全部喺邊度咧？全部就喺呢一啲嘅燈槽入邊裝嘅一個射燈，佢係顯得比較溫馨啲啦嚇，就係咁樣嘅一個設計嘅一個概念啦，就係咁。嗱，咁我哋就出翻嚟個大露台，大露台咧係方方正正嘅，你可以見到我哋單邊位咧，基本上咧兩邊欄杆都係冇牆，呢邊咧就係我哋咧梵高的海，即係十里銀灘4期嚇，倉少公司咧就喺呢一個小區下邊嘅，所以咧我哋經常咧都拍好多呢一啲咁樣嘅筍盤嚇。下邊咧你見到嗱，如果有買梵高的海嘅朋友啊，睇下下邊嘅商鋪。全部開晒嘅一粒啊，乜嘢都有得食噶啦，絕對有得食，全部開晒冇吉噶，所以咧梵高的佢個入住率都非常之高，分為東南西北4個門啊。OK， 同大家打咗一個梵高的佢個廣告啊。咁我哋過去嚟可以見到，我哋呢一邊咧係向翻個西偏些少北，呢邊咧先至係南向嚟嘅。咁但係我哋單邊位嚟講咧，嗱唔影響我哋望海個 view 係咪？之前咧，倉少拍過有一套嘅係冇封窗嘅，咁反而呢套封咗窗，望開個 view 更加靚啲啦嚇，望晒個天空。今日咧藍天白雲，天氣非常之好啊，所以咧整體嚟講咧，佢個環境係非常之舒適嘅。咁啊露台咧缺點嚟啦，呢一邊咧係爆一個食肆，你見到未？點解會爆咧？因為入邊有條鋼筋生鏽，呢個鋼筋係攞嚟做咩咧？拉實呢一個玻璃窗嘅。咁咧佢生鏽嘅時候咧，佢嗰時候係冇做一個防鏽嘅一個情況，到時候咧，呢啲係好簡單個問題，有師傅可以搞掂噶啦，千幾百蚊個問題啫嚇。呢啲咧就我哋唔係嗰啲大嘅一個質量問題。如果係識得裝修嘅朋友就會知道呢啲嘅情況出現，包括埋呢一邊咧都有些少裂口噶啦嚇。如果我唔睇咧，你哋可能都睇唔清楚嘅，所以呢度都係有些少裂口。咁啊呢啲咧都係可以修補嘅。咁整體嚟講，全部係冇問題。除咗有啲蜘蛛絲網之外咧嚇，有啲灰塵咧，咁其他冇咩嘅一個大方向嘅一啲情況出現啦。嗱，咁呢啲欄杆嚟講咧，雙層鋼化玻璃組成，直接到地嚇，咁就係咁樣而組成嘅。出邊咧都有兩條嗰啲鐵通。咁成個單位就同大家已經係介紹講解完㗎啦。52個平方嘅建築面積嚇，佢唔係實用面積。其實好多朋友會誤解咧，我哋嗰個報個面積係咪真正嘅實用面積？其實大陸咧永遠都有一個建築面積同埋套類嘅實用面積。咁佢呢一個面積嚟講咧，大概係有38個平方左右啦嚇，咁樣計。咁啊3個露台，當然啦，露台係有爭上一半個面積嘅，所以佢個使用率喺大陸嚟講都算係高。通形器啊，咁啊望海景、望天，下邊嘅商業配套而組成。如果我哋除咗梵高的海呢度嘅商業配套咧，我哋去到華潤小鏡灣嗰度嘅沙灘又近啦。我哋6樓一路樓穿過呢個花園，去到對面就係沙灘噶啦嚇。對面咧沙灘咧離我哋好近。華潤小鏡灣咧都有佢哋自己嘅嗰個商業街，所以咧我哋呢一個嘅生活環境嚟講咧係比較優雅些少，而且咧佢嘅嗰個配套咧都係比較齊全之熱鬧啲嘅。咁啊整體咧就同大家已經介紹完呢一個單位啦。通形器
啊，咁當然啦，佢係冇間隔嘅一個單間28萬，同我哋十里銀灘嗰啲十幾萬嘅水藍天、洋葱十幾萬一線望海嚟講咧，確實咧價錢咧係已經高咗好多，呢個係真正嘅。咁但係喺我哋整體華潤小鏡灣一個央企嚟講咧，當時業主買翻嚟呢一啲單位都係高價，講誇張一啲嚟講，呢啲單位要去到70-80萬當時。咁啊，依家咧28萬嚟講，其實如果我哋計佢嗰個跌價嘅嗰個比例嚟講咧，都係一個筍盤啊！而且咧都好少業主咧肯咁樣跌價放嘅，特別係華潤嘅業主。以前咧唔係非官即富華潤呢啲嚇，唔係話碧桂園個業主唔好，只不過咧你買唔同個一個等級、唔同嘅一個產品，佢嘅幅度係有唔同嘅一個跌幅，所以咧我哋係唔可以話邊個好邊個唔好。只不過咧，佢確實28萬呢個價錢嚟講係性價比算高啲嘅。咁整體同大家介紹完啦。如果咧中意呢個單位嘅朋友咧，可以掃描我哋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下倉少睇樓，同倉少睇樓咧呢個單位咧仲可以劈些少價錢。OK 啊，咁大家知道 OK 噶啦。咁仲有咧，我哋係可以做到一個專人專職嘅接送服務，去到深圳嘅連同羅湖文錦渡車大家過去睇樓。睇樓期間我哋唔收任何費用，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一個問題嚇。咁如果係有啲咩嘢想要更加深入了解，了解完之後直接過嚟訂嘅，我哋咧可以咧親自過嚟再同大家拍一個你要了解邊度，你要睇邊度，你要了解啲咩嘢，我哋都可以幫你拍一遍，因為咧各位嘅時間都係寶貴嘅嚇。拍完之後你覺得 OK 啦，再過嚟睇，睇完冇問題，再落訂都 OK 嚇。咁當然唔落訂啱，睇完之後唔落訂冇睇啱都冇問題，我哋咧係唔收任何啲咩睇樓費、車費呢一啲嘢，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嚇。好啦，咁我哋講今期講得差唔多，如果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大家喐下發財嘅手指，幫下倉少點一個訂閱，你哋嘅支持咧，我哋堅持發射道路上最大嘅動力。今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